夜媽媽俾一個空間媽媽，一齊學習，一齊倒下心入面嘅垃圾。Let's get inspired。Hello，各位晚安。各位晚安係啊，啊！歡迎咧再次收聽夜媽媽呢個節目。我係 Jam。我係 Mandy。係啦，嗱，我哋咧其實就承接住上一集啦，就講緊咧小朋友點樣使用熒幕時間嘅一啲規範，同埋咧美國兒科學會咧俾我哋嘅一啲建議，亦都係一個最新嘅指引。咁今日咧，嗱，我哋上次都要賣過關子啦，因為點解唔夠時間？其實最主要係咁啊，今日咧我哋就真係會好着重講翻咧，到底成個指引入邊咧，醫生嘅角度俾一個乜嘢嘅一啲建議我哋，而我哋咧亦都會探討一下係咪真係可行咁樣樣喎。好啊，因為其實我諗好多家長都係好期待，究竟嗰個研究報告係講啲咩呢？係真係有啲咩冇錯，方法可以幫到我哋家長？係啊。咁啊，真係好期待，大家都要拭目以待啦，聽下我哋有咩招數分享俾大家。好，咁我哋就立刻嚟啦。因為點解咧？第一招咧，其實係我原本亦都係覺得，係嘅，知嘅。但係咧冇聽，如果你冇聽上一集咧，可能你冇去諗到底原來入邊咧，成個我哋叫做 ecosystem。上一次有講過嘅上一集 digital ecosystem，我哋成個數碼生態圈啊。其實咧，同過去咧真係好不一樣。咁所以咧，第一個招數咧就係要提高我哋對數碼世界嘅認知度。咁啊，呢一個招數咧，聽落去就好似好簡單，但係咧，其實講真咧，都要有好多，又唔可以話好深入嘅 research 嘅。但係最少咧，我哋要多啲留意，例如係咩咧？唔知你有冇同小朋友咧去辨認一下咧，邊啲係廣告，邊啲唔係廣告？一般睇電視係咪都，咪即係睇 YouTube 係咪嗰啲咩略過廣告啲廣告？係啦，好明顯嘅喎啲廣告。係啦，有一啲廣告係咁啦，但係有啲咧就係植入式廣告啦，係咪啊？咁而且咧，嗯仲有一啲咧就可能係咧喺啲短片嗰度嚟嘅。嗰啲短片咧，佢哋以為可能係有個 YouTuber 可能係分享緊一啲嘢，但係其實原來佢係廣告嚟嘅。嗯。係啊，因為廣告其實而家都係可以算得上係唔會再好似喺我哋以前舊年代啲啦，喺個睇緊電視嘅時候，突然之間有廣告時段。其實而家唔興嗯。噶啦嘛，所以其實咧廣告開始就變得無處不在啦，係咪啊？咁另外好似咧就係、你睇電視劇嘅時候，你會見到有一盒嘢擺咗喺呢度，係植啊係啊，入式嘅。冇錯啦，即係有係啦，好多。愛咩家嗰啲係咪？係，TVB 劇嗰冇錯，啲。係啦，即係所以其實我哋同小朋友一齊啦，都要真係大家對可能譬如話成個數碼世界唔同咗，我哋嘅認知度要提高，甚至乎可能大人同小朋友都好啦，到底乜嘢咧係一啲我哋叫做私人嘅一啲數據或者係私人嘅資料，邊一啲咧係可以同人哋分享嘅？即嗯係我諗細個我哋都有教小朋友一樣嘢嘅，屋企個地址咧啊，唔知你有冇試過？我哋咧去入學 interview 咧，有機會有條題目係問你住喺邊噶嘛？咁嗰陣時咧，嗯。我啲小朋友咧就即係要背咗屋企個地址咁啦。咁但係因為咧背得勁得滯啊，所以周圍同人哋講屋企嘅詳幾多號幾多室啊？細地址，係啊，詳細地址。咁呢啲咧，其實係唔可以喺條街度講嘅喎，就等於我哋小朋友啦。如果你出咗個電話號碼俾佢，佢嘅電話號碼可唔可以隨便擺上網咧？嗯。佢個地址可唔可以隨便擺上網咧？係啊，咁呢一啲咧都係要大家即係提高翻個認知度咯。仲有譬如話啊，其實咧你見到嗰張相係執咗圖㗎，係咪啊？即係我哋人類咧，嗰條腰咧係未必會個個人都係23寸咁樣樣嘅，即係。咪都會有，但係真係少啲咯。係啦，即係係嘅。咁但係我哋要即係大家都要認知多啲。咁當然啦，家長對呢一方面有多啲認識，譬如好知道話近期興啲咩啊，咁你就會冇咁容易踩雷啦。咁仲有一嗯。樣咧，就係叫 FOMO 啊，FOMO 係咩咧？Fear of missing out。
即係咧，其實咧，小朋友咧，可能唔知道佢自己擺咗落去一個世界咧，係人哋咧係其實喺度操控緊佢嘅。呢個就係我哋現咗，我哋上一集都有講過，我哋成個演算法所有嘢咧，就係要幫你營造呢一樣驚死蝕底嘅感覺，例如或者係驚死冇睇到嘅一個感覺。係啦，所以嗯，咧，佢哋要知道啊，其實咧呢一個 setting 係咁噶。咁我哋大人當然都要知道啦。仲有就係有啲嘢擺咗上網，未必可以 delete 到啦。咁呢一啲咧，嗯，都係我哋要真正理解、認識數碼世界多啲，先能夠同小朋友分享。而嗯，亦都係其實係要攜手做啦。咁而咧呢一個招數，我相信咧。熟悉我諗叫做熟行情啲嘅家長咧，都能夠做得到嘅。咁而另外一個我哋叫做招數咧，就係提供一啲高質素嘅內容。話呢個真係難啊！呢個真係高質素呢樣嘢，首先唔容易去界定啦，係咪係，因先？為你其實冇尺噶嘛。係啊，咁而且咧，去邊度揾咧？其實好多家長都頭痕咯。咁所以咧，喺今次呢一個嘅叫做最新指引入邊咧，哇，佢好好嘅，佢列咗出嚟，即係首先係5個一定要做咯，甚至乎佢俾咗咧2、3個咧實例我哋嘅喎。咁首先咧就一定要係第一個要求咧，就係提升到批判性思維同埋利他社會行為嘅一啲內容。即係話咧，嗰啲內嗯，容咧唔係好似洗腦式嘅，OK？即係你如果不停咁淨係洗你腦，就當然係唔會俾空間你去諗嘢啦。同埋有啲時候可能係反社會行為嘅一啲內容都係唔適合啦，好合理啦。而且咧個內容咧唔會令你沉迷嘅，你係好容嗯，易轉身就走嘅。咁譬如話有一啲我哋叫做會 game over 到嘅 game 咯。而家都少嘅。其實佢而家少啲小朋友咗㗎，話係啊，係真係㗎，所以少我哋就係咗㗎。需要揾呢啲內容。咁其實有一啲 game 喺呢個坊間咧，仍然都係有嘅。嗱，R 字嗯，頭 Roblox 嗯，嘅嗰個咧，嗱嗰個就係傳說之中咧冇 ending 嘅一個 game，所以係啊，但係其實係而家係真係好多小容易沉迷。朋友係好沉迷係啦。嘅喎。係啦，嗰一個係真係傳說之中咧，我哋小朋友都有玩啦，所以我哋好知嘛，嗯，即係冇 ending 㗎，亦都係漫無目的嘅。咁但係仍然坊間其實係有我哋要揾咯，揾一啲其實係佢真係有得可以俾你 move on 啊嘅一啲內容啦，咁嘅樣咯。咁因為而咧亦我最近好似發現嗯你同個小朋友玩嗰個遊戲都幾好玩嘅，即係一路串住要完結咗嗰個嗰個一筆嗰係咪過嗰個啊嘛，係啦，嗰個一遊戲？筆過。因為你啲係啦。小朋友都有考我。係啊，係啊，嗱，嗰個其實因為佢係益智級別嘅遊戲嚟嘅，其實係啦，咁嗯，樣樣啦，係啦，咁所以其實呢啲都係啦，其實都仲係有好多嘅。反而如果我哋唔限制佢，哎呀，你快即係要逼住佢一定要收機，反而你係好啊，你開機啊，但係我哋一齊揀內容啊，咁嘅時候其實佢可能係都會 buy in 到呢一啲有益嘅內容嘅，咁樣樣咯。係嘅，同埋咁嗰另外，個控制時間都易啲，係咪？冇錯冇錯。咁另外就係我哋會揀啲比較少商業化行為嘅內容啦，係啊，同埋一啲暴力嘅內容都一定唔得啦。仲有咧就係咧個內容要個節奏係舒適，唔會過度刺激嘅。咁特別係一啲比較細嘅小朋友，真係嘅。之前 Coco 乜乜都俾人話佢係個閃光啊嘛。嗰啲色彩嗯，過度鮮豔咧，其實係有過度刺激呢個問題嘅。咁當然我哋都睇咗咁多年先知道有呢一件事啦。即係講真，乜都太遲。即係嗰刻我自己都冇，即係我自己都作為家長唔係話真係咁敏感啊。係啦，即係雖然有啲時候，係咯，都會諗啊，點解小朋友咁中意睇啊？原來入邊其實佢都有一啲嘅原因嘅。咁但係我哋如果識咗之後啦，咁梗係會揾一啲個節奏舒適啲嘅內容啦。咁另外咧就係咧唔會接觸到危險資訊或者網絡欺凌嘅一啲渠道或者內容啦。咁呢一個就暫時小朋友咧仲細啲，
係啦，就未係話真係好 feel 到呢一方面嘅，但係咧又係啦，我哋兩個小朋友都有玩嗰個咧 R 字頭嗰個嗯，咧，佢咪有得chat 嘅，即係對話。係啊係啊，其實嗰個都係啊，我近期睇到有一個 post 啊，都有講呢一個遊戲咧，其實佢亦都有啲可能係咪邪教類型嘅嘢啦，即係入融入侵。咗落去噶嘛。係啦，佢開始其實佢能夠令到啲小朋友做奇怪事咧，其實都係由 chat 開始嘅，即係由嗰、個對話嗰個 box 啊。咁所以我哋有啲時候幫小朋友揀內容，特別係越細嘅小朋友啊嚇，真係嘅，要幫佢哋真係睇過玩過 feel 下先。即係你見到如果嗰度有 chat，我立刻都同小朋友講，喂因為嗰啲人，因為實在太多人玩，亦都有太多奇怪人會玩。咁唔係你唔玩得，但係可唔可以唔好喺嗰度立亂同陌生人講嘢？係其實都危險噶，係啊，即係如果所以就同陌生人變咗。講嘢，所以佢呃錢都易始終啲啊。係啊，即係有好多，譬如佢問你資訊啦，佢突然之間話，不如我打俾你啊，你俾你電話號碼我啊，哇，各樣各樣嘅嘢咧，其實都會係即係落入咗叫做接觸危險資訊啊、網絡欺凌啊嘅可能性。所以我哋作為家長喺搜尋高質素內容嘅時候，必須要諗下呢5個要求咯。咁呢、個嗯，最新指引咧，好得意。咁佢咧，講咗幾次，我諗呢個開得名嘅，因為喺個指引入邊有，佢不停咁提芝麻街啊。點解嘅？係啊，真係好想知個芝麻街喎。就係佢嘅意思就係芝麻街嗰邊提供嘅內容其實好適合小朋友睇，亦都好鼓勵小朋友去睇咯。係啦，原來係咁，我真係啊，係，但係都嘗試下先，嘗試下先，因為咁係啊。舊嘅，咁舊嘅，因為其實而家有一啲嘅更新噶啦，即係佢都會係咩？有小遊戲啊，各樣嘢噶啦，係啊，所以嗯，就變咗，睇完之後又覺得，哦，咦，咁又好值得睇喎，咁樣樣咯。另外一個唔係好出名，我諗講咗都冇人知噶啦，咁樣樣。咁咧，另外好啦，去到第3個招數啦，就係咧，原來又係翻我哋之前上一集有講過，即係幾時有第一部電話。嗯哼，咁啊，呢個決定，首先其實佢 highlight 最主要就係咩咧？就係話我哋要去真正去觀察小朋友係咪適合擁有佢第一部電話，而其實好難其實用年齡去界就定，因為係啦，我覺得佢就係唔係用係咯，年齡啦，佢就係因為其實每個家庭都唔一樣。而且咧，每個小朋友都唔一樣，所以咧就變咗交咗呢個波俾我哋大人嘅。其實某程度上係啦，即係佢冇俾指引啊，佢冇限制啦，但係某程但係佢俾個度上咧，方向你。係啦，俾咗個方向。OK，你自己 judge 咁樣樣啦，係啦。但係就變咗佢都有提啦，即係因為始終咧手機在手咧，近乎係世界通行啊。嗯係啊，所以呢一個就係我哋大人到底，譬如話啦，即係講真，點解佢會話每個家庭都唔同咧？就好似我上集都有分享，如果我係用一個水果系列嘅手機啊平板，我係真係可能喺入邊咧可以加少少一啲嘅規管啊、管理啊或者限制啊，起碼做到內容限制先啦，咁可以幫到小朋友咁樣樣咯。但係可能另外其他一啲牌子就做唔到嘅咯噃，咁你就要再考慮一下係唔係即係 free flow 咁樣俾佢玩嘅咯噃，咁樣樣啱啊，所以係，我而家自己都，因為我小朋友大嗰個都8歲啦，嗯，我而家暫時都未有想俾電話佢嘅一個衝動。係啊，但係真但係因為有係時候你真好快係要就可能會叫噶啦，係啊，因為你始終你又要聯絡佢啦，係咪？你又嗯，要揾到佢先啦，即係有時，所以我就寧願俾隻手錶，係咯係即係咯係咯，有排係啦，你嗰個手錶都通訊到，我可以控制到佢冇錯冇錯冇錯。係啦，喺邊度幾點可以用，幾點唔可以用咁樣。冇錯啊，其實你呢個都係一個好嘅例子咯，咪就係我哋其實真係你未 feel 到大家有信心可以俾嗰部電話嘅時候，我哋反而係諗下有冇其他嘅選項，一啲 alternative 係可以俾到佢，一樣可以通訊到啊，又或者係佢都可能可以自得其樂到啊，咁就得啦。咁然後咧，好，去到第4。
第四招，唉，呢個好簡單噶，就係家長嘅規管啦。係啊，即係一啲硬性少少嘅一啲嘅規定嘅。咁呢個規定簡單啲嚟講咧，佢都提咗成份指引咧，提咗好多次，10次8次㗎啦，應該。其實佢就係覺得咧，有一啲嘢咧係可以放寬，係咪？咁但係有啲嘢咧一定要拉緊嘅。其中一個咧就係 phone free zone，即係話咧食飯時間同埋瞓之前嗰一個鐘咧係必須要冇電話嘅。咁因為咧，其實嗯佢最主要嘅理論就係咧，食飯嘅時間啦，如果我哋用手機啦，其實我哋好容易就係都食不得其味啊！即係講真嗰句，係咪先？都唔知自己食緊乜咁咯。同埋近親。係啊，同埋會拖延啊，有種你食飯你就食飯啦，係咪先咁嘅嘢？因為好多人都係會食飯睇手機、iPad，所以 that's why 佢會覺得呢一個咧係一個無電話嘅空間。咁而瞓之前一個鐘，亦都係生理上面啦，即係你要 get ready 瞓覺嘛。咁所以呢一個咧都係就住就係我哋唔好為咗睇電話，用 iPad，然後影響咗我哋生活咁解咯。嗯，我好係啦，咁同意啊呢樣嘢。係啊，呢一個咧就會比較硬性少少規定咯。咁而至於咧係關於使用時間啦，到底你可唔可以自行下載一啲嘢啦？你可唔可以自己加聯絡人啦？甚或乎咧，你知有好多網上商店，可唔可以自行購買嘢？又或者嗰部電話會發放到幾多私隱出去嘅？其實都需要家長一啲嘅規管。係啦，咁但係呢啲規管講真啊，都係啊，前提係一定要有好嘅親子關係嘅，即係如果唔係就會到底越嚟越惡劣噶啦。冇錯。同埋你講緊係，哎呀，好似你乜都管我，但係其實你能夠講到俾佢聽，點解每一樣嘢可能要 set 一個界限喺度啊？咁其實大家有傾有講咧，呢一個嘅一啲合理性嘅規管咧，其實咧係可以達到嘅。咁好啦，第五個招數咧就係、又係啦，嗱有少少鬼唔知阿媽係女人㗎吓，咁但係但係我哋亦都知道成篇嘅最新指引咧，其實都圍繞住呢一樣嘢，就係、無論佢睇幾耐，點樣樣做都好啦，千祈唔可以排外咗其他重要嘅活動。咁當佢就係啦，當佢唔係一個問題嘅時候，佢本身就唔係一個問題啦。佢冇產生到問題嘅時候就冇問題啦，咁樣樣。咁所以咧一樣啦，我哋要可能接觸嘅藝術活動、運動、音樂，去做義工或者一啲戶外活動，我哋全部咧都唔會因為我哋睇 iPad、玩電話、玩電腦、打機咩都好啦，而被排外嘅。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佢建議係合適噶啦。其實咧，如果即係家長能夠控制到，真係將嗰個課外活動都平衡到嘅時候咧，其實相對嗯，佢嗰個用電子用品嘅時間咧，其實亦都會冇咁多，因為係啊，一日都係冇錯。24個鐘啫嘛。冇錯冇錯，所以咧，咁呢一個亦都係真嘅。我諗有實戰經驗嘅父母都會好清楚啦。咁但係當然啦，你幫佢去講真啦，安排好多課外活動亦唔簡單。可能有啲時候就係攞部手機出嚟嗰刻，就係佢冇課外活動嗰刻咯，係咪啊？係嘛，即係咁樣樣咯。咁但係就只要冇排外到重要嘅活動，冇影響到生活咧，其實冇問題嘅。咁而最後一招啦，就係一定要係家長咧嘅投入度、參與度係足夠，而大家咧亦都有好強嘅信任度嘅。咁呢個當然係非常之緊要啦。頭先都有講過啦，好嘅親子關係先能夠令到成件事容易傾。咁佢亦都有講過啦，喂，點樣可以同你嘅小朋友去傾呢一個話題啊？咁佢就建議用多啲開放式對話啦，係咪？咁啊，即係我哋上集都有講啊，唉，唔好話淨係阿爸阿媽唔俾咁樣樣，一句答落嚟，咁就 stop 咗啦，係咪？咁啊，或者用一啲咧，假如嘅一啲情景對話。
去傾講。嗯即係譬如，如果我要講話，喂，真係唔得咧，我真係唔可以咧，俾你咧自行咧去，譬如話我加張 credit card 落你部電話度俾你買嘢。媽咪唔係唔信你啊，但係有啲時候驚咧意外嘅發生喎，係咪啊？唔見咗部電話啦，又或者係你撳錯掣啦，會有真正嘅金錢損失㗎喎，咁樣樣，即係大家去傾講咯。咁而當然啦，有一個好重要嘅策略，亦都係好簡單嘅策略，就係一齊睇。即係一齊都我哋上去了解個內容。冇錯，我哋上一集都有講內容嘅重要性嘛，我哋上集講多少少內容嘅重要性啦。咁但係我哋今集其實就係知啦，你其實基本上你自己唔睇過，你點知係咪好啊？係咪啊？嗯係咯，咁所以其實咧，嗱，以上咧咁多條咧，我諗其實近乎咧，我自己個人嚟講咧，提高數碼世界認知度就係近期比較了解多啲啦，因為要錄音特別多去做呢個嘅 research 啦，提高多咗好多啊，都已經係啦。咁但係其他譬如話去揾唔同高質素嘅內容啊。又或者係揀即係諗幾時俾第一部電話，我相信好多家長都做緊。你有嗯，冇啊？係啊。我自己就反而即係呢啲一路都有做嘅，咁但反而嗯可能我自己用呢6個招數，可能我最多咧，我就會喺嗰個即係課外活動度，即係將嗯佢哋課外活動嘅時間平衡得好啊，同埋咧，我覺得係控制嗰個時間，即係幾時使用嗰個時間，係啦，即係嗯我就會可能比較重點啲喺呢一度，因為其實我自己某程度上。即係最近特別都發現咧，係咩咧？只要嗯，其實，因為第一而家呢排暑假咧，你好多時間佢係即係冇唔係返學，係咁佢哋要求玩電子用品，即係打機嘅時間咧，都嗯相對會多。咁係啊，但係當你發現啊，因為啱啱對上同我哋去完旅行咯，咁其實佢哋去旅行嘅時間啊，只要有同伴一齊喺度玩啊，就一齊去唔使咯可能咁佢唔需要嘅，其實佢唔需要嘅，係佢唔會突係然間喺個沙灘度問你可唔可以打機，即係佢唔會問係啊係，你。冇咁錯冇錯，所以其實我自己覺得，其實喺活動嘅安排上面咧，我覺得其實我係最幫到手咯。即係你話我自己。嗯咁但冇錯。係我覺得其實今日我哋講咗6個招數咧，我都覺得大家其實可以細心去諗下，究竟點樣可以從呢6個招數裏面去幫助到而家小朋友，究竟點樣去有效咁去用電子用品咯。冇錯，咁咧又加多一樣嘢俾你聽下先，因為咧其實咧今次咧呢份最新指引咧有一樣嘢，我覺得係幾人性化嘅。咁因為我之前就冇聽過醫生同我講呢一樣嘢嘅，就係咧嗯，佢係講咧講到明，如果係長途旅程啦、搭飛機啦，甚至乎係睇醫生要做一啲檢查啦。如果咧能夠攞到部電話或者 iPad 出嚟咧，係非常之適合嘅。咁哇，樣咁啊醫生都咁講啊？係啦，即係我諗可能係因為其實醫生自己即係有小朋友嚟睇佢嘅時候，如果要真係扭計，都會好發覺到噶嘛，係咪啊？嗯即係嗰一刻，哎呀乜都唔使講啦，佢真係會情緒即刻被舒緩啦。類似呢一啲咁嘅情景咧，其實真係唔好有太大嘅包袱，係會覺得啊唔適合。OK，哪怕係嗯，嗰個程序要1個鐘，你俾佢睇足1個鐘唔緊要。可能譬如話有啲好細嘅小朋友剪頭髮啊嗰啲咧，都係嘅。係你要佢啊，真坐定係定，其實冇乜㗎。可能。你反而佢喐嚟喐去，仲會剪到耳仔，俾佢睇冇問題咁樣樣。所以呢個咧係一個好似一個定心丸咁。我相信咧，對哇，於好好啊！我覺得呢個研究報告，即係起碼係啊，唔係好似坊間咧，一般好多人咧，即係唉，成日嗯，俾啲細路仔睇電話咁樣，即係係啊，即係你明唔明啊？即係好似真係嘅。有時你知行過咧，有時有啲人都會唔知用啲咩眼光望噶嘛，你係啊，你明唔明啊？冇錯冇，係啊係啊係啊，真係會嘅。所以咧，其實我覺得即係咁講啦，因為咧呢一份都係2026年2月嘅一份最新指引，係講緊美國兒科學會。我同你講咧，如果要咧真係實踐到嚟喺香港。
學童保健嘅 level 嚟提議咧，分分鐘都10年後。我講係，真，係啊，因香港都為慢少少嘅啲嘢。真係嘅，因為都係要啲時間先可以落到去最尾嗰個真係啊！而家話俾小朋友聽啊，其實咧就咁嗰啲，嗱係會有少少 lagging 嘅，所以其實咧呢一個資訊或者呢粒定心丸咧派落嚟嘅時候咧，我覺得係好合時宜嘅，係啦，起碼你唔會覺得好老土啦，已經咁樣樣咯。係啦，咁所以我哋都總括一下啦，今日啦，其實關於小朋友熒幕使用時間呢個題目咧，真係越嚟越多人用，亦都係一個趨勢嚟㗎啦。所以咧，專家亦都冇再硬性咁去建議一個叫做使用時間上限啦。咁入邊咧，除咗係18個月以下嘅小朋友，咁但係對於咧今集提到嗰6個招數咧。我相信咧，家長咧都必須要咧去嘗試下去執行，先能夠確保到咧小朋友使用數碼媒體咧係適得其所。咁而過去咧，我哋都有叫小朋友，可能係成日叫佢做收機啊呢啲咁嘅親子衝突咧，其實大家都要留意啦，開始不合時宜啦，其實係會傷感情啦，所係以勾噶啦。冇錯啦，勾咗噶啦，即係所以咧，我哋可以收翻埋嗰個家長嘅嗰個偶包啊，係啦，係啦，即係大人同小朋友咧，係真係需要提升咧呢方面嘅認知同埋共識，係啊，呢一個咧先係最緊要啦。咁啊，的而且確啦，係我哋真係未必可以咧改變到整個數碼生態環境啦。咁但係我哋嘅心態咧都要相信，我哋係有能力同小朋友一齊去學習點樣喺呢個新嘅世代，嗱，真係好好善用下我哋科技帶俾我哋嘅好處。咁如果咧呢一方面咧，日後有更加多嘅資訊咧，我同 Mandy 都會搜羅話俾大家聽，做一啲更新嘅。同大家再分享下，冇錯再分享冇錯，多啲唔同嘅資訊，係啦，咁好因為希望。我哋係好 in 噶嘛，你明唔明啊？勾，我哋唔 哇 out 噶啦，！in 呢個字已經 out 咗啦，都 out 咗啦。好驚啊！係啦，咁希望咧今日嘅內容咧都幫到大家了解多啲啦。咁啊，時間咧又嚟到呢度咯喎，不如咁啦，我哋下集咧再同大家再見啦，好冇？咁呢度好咧就同大家講聲 good night。，good night。